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鹹蛋肉片合掌瓜湯。呢個係滾湯嚟嘅。咁呢個瘦肉有300克，合掌瓜一個350克。鹹蛋啦，我用1隻，呢個係自己醃製嘅鹹蛋。薑一小塊啦。合掌瓜嫩咧係可以唔使去皮嘅，因為嗰啲皮咧係好有益。如果係太老或者你介意佢口感咧，可以去咗啲外皮。去咗呢個核啦。合掌瓜咧，因為我滾湯啊，所以我切片。一醃呢個肉片，俾少少薑啦。俾少少鹽，因為鹹蛋有味，鹽我哋要俾少啲，呢個係大約係1/8茶匙。俾少少胡椒粉，些少糖，生粉，俾些少油，俾一片薑，加我哋嘅合掌瓜落去。呢個水滾之後咧，就落我哋嘅瘦肉。咁如果你想呢個合掌瓜腍一啲咧，你可以煮耐少少先落瘦肉嘅。落埋呢個鹹蛋黃。呢個蛋白咧，一陣煮好個湯，差唔多得嘅時候先落。滾咗之後煮返3分鐘。落埋我哋嘅蛋白落去。再滾返嘅時候咧，試一試味。我加返少量嘅鹽。